各位豐都市民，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 3423。咁咧，今次我哋咧會去做第3次嘅發光眼。咁有一位師兄咧就問我啦，佢有張相咧影完，但係咧佢 P 極都 P 得唔夠好咁樣樣。咁睇完我前面嗰2個教學咧，都好似爭少少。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咧去睇一睇，點樣可以做得再好啲啦。咁咧，首先咧，我哋如果要了解翻咧一個發光眼嘅效果咧，最好嘅方法咧，都係咧去睇翻咧佢特攝入邊咧佢嗰個做法。咁咧，我哋可以上翻 YouTube 啦 ，search 翻啦。咁今次係 Nexus 啊嘛，咁我哋就 search 翻 Ultraman Nexus。咁我哋就去佢 YouTube 度睇一睇有冇啲相類似嘅畫面係可以做參考啦。20 minutes later， 我係咪要花少少時間？因為睇嚟好多片都俾原谷告咗，之後就鏟咗啦。我哋要揾下啦。1 hour later， 又或者咧，我哋直接喺 Google 嗰度打啦。咁咧去睇翻咧有冇啲相類似嘅畫面。我哋留意下佢隻眼咧，其實佢眼窩咧呢度側根咧係暗少少嘅，之後中間係光。咁 Nexus 就特別啲啦，有啲條紋添嘅。咁我諗我哋執嘅時候咧，可以做翻少少咁嘅效果。同埋咧，如果你留意到咧，其實譬如呢個特攝皮套，佢發光咧，除咗呢一個位之外咧，佢仲有啲渲染喺隔離嘅，即係佢有啲光係散咗出嚟嘅。咁如果咧我哋去 P 嘅時候，亦都會考慮埋呢一點咧去做呢個效果。好，咁我哋落手開始做啦。咁由於佢 send 俾我嘅係一個 JPEG 檔，咁我哋就冇 RAW 啦，咁我就直接由呢個 JPEG 開始嚟做。咁首先啦，好似我哋之前所教啦，我哋開翻一個 layer 叫 overlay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去油翻白隻眼。咁咧，你會發覺咧呢個方法咧可能會有機會唔 work 嘅，因為咧呢邊嘅眼咧佢太暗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有機會咧要將呢邊嘅眼咧複製過去，可以先將隻眼做一個 copy 先。呢張相真係太暗啦，直接用 Lasso Tool 嚟圈一隻眼出嚟先。咁我哋將佢咧 flip 過去，咁揾翻個大約嘅位置。啱位，咁你見到啲稜邊咧有啲硬嘅，咁你就可以咧用個擦紙膠去捽翻散佢，咁大概唔會咁核突。咁之後啦，我哋用翻頭先嘅方法啦，咁用翻呢個 overlay，咁再油翻個白色俾佢啦。高少少，之後咧，如果唔夠咧，我哋就複製佢，咁咪要去到自己相應想要嘅個光度啦。咁如果即係跟你覺得太光咧，咁就捽翻散佢。如果都係唔夠光嘅，咁咪再加光咯。咁加到總之自己想要嘅嗰個光度，咁但係側根記得留翻少少嗰個黑邊俾佢。咁其實你見到呢邊面都太暗，因為如果有燈打落去嘅時候咧，發光咧，佢應該都唔會暗得去咁誇張嘅。咁所以我哋咧可以加翻少少光俾佢呢塊面嗰度。哇！但係真係太暗咧，再嚟多次。係啦，咁俾翻少少光佢啦。好，咁大概
我哋再加翻一個 soft light 嘅 layer， 咁咧去油翻咧佢隻眼嘅黃色少少啦。即係我哋睇翻嗰張相咧，佢其實唔係白色嚟嘅，佢係少少米黃色咁樣嘅。咁啊，大致上係咁樣啦。即係又係嗰句啦，如果又係唔夠顏色嘅咧，可以再加多一層俾佢。咁啊，因應自己嘅喜好咧，再調校啲透明度啊咁樣樣。如果咧大家咧嗰個顏色咧喺 soft light 度做唔到咧，可以咧試下喺其中一層嘅 overlay 嗰度咧，去加翻少少嗰個你想要嘅顏色。譬如而家係想要橙少少咧，我哋去加翻個橙色俾佢。咁咧佢會即刻個效果會更加出嘅。咁但係咧就千祈唔好第一層咧就用嗰隻顏色，咁啊盡量用翻白色先，去做翻個底光。咁最後啦，我哋咧加翻頭先我哋講過嘅嗰啲渲染光啦。咁我哋再開多個 soft light layer。咁但係今次咧我哋揀個透明度咧，我哋嗰個 brush 咧可能校翻34少少，低少少。咁啊去做翻咧個渲染，我哋點幾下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好似有啲散出嚟嘅感覺啦，啲光。咁我哋除咗橙色之外，我哋可以揀翻其他鮮色少少嘅都得。咁之後咧，我哋亦都之前講過咧，有其他反射光噶嘛。咁你呢隻眼照到嚟啲格位嗰度，咁咧我哋都加翻少少反射光俾佢。應該呢度都有少少啦，隻眼會照到。咁之後咧，掠咗個 layer 佢，令佢咧再散少少，冇咁密集，等佢見唔到你啲筆跡。咁啊，大致上就咁樣啦。咁我頂多幫佢 crop 多少少咧，因為我自己個構圖就會覺得咁樣好似會好睇啲啦。我哋再收翻多少少，咁啊突顯翻 Nexus 多啲咧。咁有興趣嘅師兄咧，都可以睇翻我之前嘅片，都有教點樣去執拉打嘅眼。咁今次咧就我哋做呢個專題去做超人啦。另外都建議翻大家咧，如果影相嘅時候咧，可以前期你可以打到光咧，做得好啲咧，咁你影出嚟隻眼咧個層次都會好啲嘅。如果你影嘅時候隻眼太黑咧，有時候咧佢就會冇晒佢啲層次，冇晒佢原本佢隻公仔嘅嗰啲透明件嘅 layer 噶啦。咁所以最好咧就係我哋去拍攝嘅時候咧，都做好打燈。如果唔得嘅話，就將兩張相咧去合成，即係另外一張相咧打得光。咁啊，將兩張相咧合成，去剪翻隻眼出嚟，咁樣咧就會方便啲之後嘅後製。咁之後咧，如果大家仲有啲咩興趣嘅話咧，不如都喺度留言話我聽，你想睇啲咩嘅片啦。同時間嗰個戶外影拉打嘅 campaign 仲繼續緊嘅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咧，都不妨去 join 下。咁 hashtag 個 tag 咧都喺畫面上出現咗㗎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咧，不妨咧都可以喺 Facebook 或者 IG 咧，就 tag 呢一個 tag，咁咧會喺之後影片咧，去同大家分享翻大家嘅作品有啲咩好嘅地方，或者有啲咩可以改進嘅地方。好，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我嘅分享呢？如果中意我嘅分享嘅話，麻煩你 like 呢條片 ，share 俾更多朋友睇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！靚相影唔到，你唔試過你點知道？我係 Mr. Man 3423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